嚟，試試嚟。多謝晒試試，有來有往啊嘛，係啊。即刻馬上喺佢面前落單買多次嚇。喂，今日真係順德一日遊啊！喺均安去到北滘，再去陳村，啱啱翻去路過勒流啊，呢度叫做西華村啊，有一間冇招牌嘅私房菜，我最中意呢啲地方㗎啦，帶你哋試試佢。走，阿姐啊，係咪西華私房菜啊？係啊，兩個。有咩食啊，老細？哦，咁啊，煎焗白鱔啦，整個大頭菜炒五花肉，跟住再整個煎個肚油，加個油菜，點啊？啊，你哋過嚟食嘢啊？你食咩啊？我幫你落啊！問埋依家。我以為咩事添？係啊係啊。喂，部車有冇米啊？冇啊，邊有隨身帶嘅咧？你直接落單啦，啲米。我哋試食都要俾錢嘅。啊，都係本村嘅係嘛？唔係，係咪？我驚漏米啊！漏米好難嘅，咪倒米啊！我覺得上碗筷咧，咁樣成盤嘅熱水俾晒你咧，咁啊乾淨衞生啦。呢種方式幾好啊，我覺得。啊，嗰度有全酒喎，呢啲先係地道店嘅證明。喂，唔客氣咯，真係試試隻雞先。下次嘅月代米嘅話，都幾貴喎，一嚿雞換袋米啊！夠鮮夠滑喎呢個，個味道撈得真係正喎，真係我好想食嗰陣。收埋張凳過嚟，一陣你埋單得啦。整嚿魚啊！佢煎焗得特別香呢個，放咗啲辣椒啦、青椒啦，有啲葱，整體個風味就係好地道。哇！呢個煎個肚油嚟試試嚟。多謝晒試試，有來有往啊嘛，係啊。哇！整體係可以煎焗到脆爽嘅喎，一啲都唔韌喎。而且好夠鑊氣啊，好香啊！佢用料都幾多啊？嗱，辣椒啦、葱頭啊，有啲蒜頭、紅蘿蔔啊，仲有啲洋葱啊。煎焗白鱔，煎到焦香，真係夠晒新鮮。佢啲肉質感咧係焗到啱啱好啊！一定要趁熱食嘅，凍咗冇咁好嘅口感嘅。呢個頭菜絲炒五花啦。啊，可以喎！啲大油菜咧，佢鹹當中咧係帶啲清甜，好正。啲勝瓜都夠晒清甜，但係蒸得味係好夠透咁啊！但係啲勝瓜真係好食嘅。因為總體嚟講嚇，呢間店嘅話咧就係主打一個就係煎焗啦、小炒啦，都係非常之有鑊氣嘅。幾乎碟碟都係可以送得飯嘅。哇！清實台啊！清埋佢。都唔好意思喎，喂，你教我哋啲舊餸，我攞你哋都件數喎。冇所謂啊，大家分享下啫。即係真係搏我。係啊，搏你落單㗎啦！即刻馬上喺佢面前落單。係啊，就係呢個嚇嗱，燒罐就係咁嚟㗎，你知啊？買3包咪有30斤裝啦。如果你話長期要，可以定製俾你得。我要2包先嘅。OK， 真係食餐飯買咗幾包米。咁啊，我哋呢度幾錢啊，老闆娘？分別係幾多錢啊？大頭菜炒五花係蒸勝瓜。今餐消費260啊！嗱，地址我就唔發啦，自己揾啦嚇。係，拜拜。